上機之前請留心聽下以下信息。Hello, Shadow and ABC Captain speaking. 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Shadow Flight. Aboard. From Robots to Hong Kong. Our flight will take several years. In order to ensure the normal operation of aircraft navigation and communication system, please enjoy the video and ask what you wanna eat, like lobster, some kind of that. Please kindly enjoy and enjoy our shadow flight. Pleasure to serve you. Hello，我係 Shadow 啊，今日我哋嚟玩 Build a Airplane。係啦，咁我而家挑戰緊呢個 airplane 啦。大家可以睇到我係比較保守啲嘅，所以四周圍咧都係一個正方形咁樣啦。咁就可以因為我用咗好多大量嘅堅固嘅 blocks 啊，所以佢可以護住所有嘅機油啊，或者係飛機，就算撞到嘢都暫時唔會散住嘅架飛機。係啦，我哋預備起飛啦，做埋最後檢查就可以起飛。阿兔哥話預備起飛。OK， 好，大家有冇話去邊度旅行啊？或者聖誕節有冇諗住去邊度玩啊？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喎。好，就大致上係咁啦。你可以睇到我㗎設計嘅 airplane， 即係暫時就係比較正正方方，前邊就會整咗好多嘅 blocks， 因為防撞欄咯，當係一個。咁就係啦。咁我都問咗 ABC， 咁我都裝咗好多機翼，因為以防佢係太重啊。係啦，咁我而家都裝翻幾個飛機翼先。landing 嗰個機率一定要有啦，即係可以滑行下。OK， 咁我要都裝多少少，係啦。OK， 係咯，咁就喺後邊都整到佢嘅 blocks 啊，即係以防萬一啲油射出嚟，因為佢一撞到呢啲油如果跌出嚟咧，就會令到個機油就會少咗好多啦。裝翻少少機翼啦，機尾。OK， 好，同埋幾個超級螺旋。OK， 出發，各位坐穩啦。好，首先係咯。盡量會偏向安全啲嘅軌道啦，就飛機師話盡量右手邊啦，或者左手邊，即係靠近炮台嗰度，因為以防萬一俾啲炮射中咗。OK。by the way， 你哋玩到第幾個距離或者里數，歡迎話俾我知。係啦，咁我就咁樣揸啦，我避開啲障係咪先？暫時我認為一新手就架機身最緊要係穩固啊。嗱，你睇到射咗啲出嚟㗎啦，一撞到就。咁我而家試緊我部新機，叫做 Shadow 號啊，
哦哦，好，跟住繼續嚟啦，我哋繼續試第二次是非。跟住之後我哋再嚟一次喺側邊上啦，係啦。咁我哋睇下今次打唔打到破之前嗰個紀錄，因為始終都係要小心啲。佢周圍嘅附近嗰啲障礙物一定要避得開啦，同埋到最尾嗰度啊，佢嗰個高度要加得好好，所以個速度要調整啊。不定時咁樣，不過對我呢個新手嚟講，都算 OK 啦。哦，ABC 提我哋，佢記住如果有呢，佢個 booster 裝翻個火箭喺裏邊呢，會更加好。同埋，如果遇到啲圈圈呢，就一定要撞落去，咁佢會幫你提升啲速度㗎。喂，好快啊，所以要小心啲。哎呀！唔錯唔錯，哇！要不斷向前衝啊！好，高速飛行，係啊，所以我已經將部機調整到最安全㗎啦，將前邊最犀利嘅嗰啲 blocks 擺晒喺前邊。哦，未玩成點啊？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啊！對我呢個新人嚟講，我都係嘗試諗到最周全嘅設計啊！哦，之後去到雪地啊！OK。好，跟住之後就去到火山。好，我哋睇下去到幾遠先，繼續衝啊！冇有怕。哦，ABC 話邀請我哋去佢嗰部飛機嗰度試飛啊！咁我哋嚟睇下佢嗰部飛機又點樣，哈哈啊哈！OK 都唔錯啊，去到6萬幾里。7萬里啦，好差唔多咯，燃料都用到幾盡啦，不過速度依然可以繼續。哦，好，跟住之後我哋去 ABC 嗰度啦，係啦，睇下佢個飛機點樣嘅先。哇，好整齊喎，哇有導彈添，好犀利喎。ABC，OK，好嘅，哇，哇咁得意嘅，又另外好似有個導航器咁樣，哇好快啊，哇，哦，dear，好，跟住之後佢又仲有第二部機啊，睇下先，哇，今次佢直情係好似車咁樣行啊。哦，佢又有另一個款式嘅機啦。佢嗱 landing 嗰個轆咧就係咁啦，都唔錯噶。Hello，Captain Shadow 啊 ，and ABC speaking。係啦，我哋到咗站啦，下次期待你再一次起飛去第度啦。Nice evening。
a nice day for the following week. Yeah, thanks for watching 啊 my friend， 記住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 IG 啊。Thanks, have a nice day，拜拜。